呢個女牙醫咧係牙周病嘅專科，佢話咧成日都喺門診俾病人問佢油拔法有冇用㗎？咁咧佢咧就話自己係科學佬，所以咧佢話佢係唔會建議病人用呢個方法嘅。咁但係咧佢媽媽係有牙周病，好抗拒做手術。咁長期以嚟咧，佢就係持續每3個月咧幫媽媽追蹤檢查佢嘅牙周狀況。咁後來咧，佢媽媽咧就話要試6個月嘅油拔法咧嚟控制自己嘅牙周病喎。咁牙醫覺得都冇咩害啊，咁就冇反對啦。但係過咗3個月咧，佢媽媽冇嚟檢查咧，個牙醫又忍唔住同佢媽媽講啦：喂，牙周病啲病菌多數都係厭氧菌嚟嘅喎，用油啷口好容易助長呢個厭氧菌嘅滋生㗎。